一場頒獎競選。呢場跑馬仔就係選班長。內傳不公平制度。切，得我哋幾個小圈子選舉，邊個有得提名就邊個入閘。我想做，但係唔知有冇人提名我呢？我哋咧真係唔係唔想甜言你啊，貼地係好緊要啊！你又唔明我哋嗰啲本土文化，我哋真係好難同你溝通喎。所謂公平公正，我覺得平平佢乖巧啊，所以佢入閘選班長咧係冇問題嘅。又話要有同學提名嘅，而家你讚阿平平乖巧，中意佢入閘又俾佢入閘喎。哇，咁擺明係搬龍門啦！説好嘅一人一票。好，係時候點票啦！嚇？點票？我哋都未投票。一人一票，張票仲喺我手上邊，我都未投。You are too naive，邊個話你哋有票啊？一切並不存在。一時一樣咁樣，忽然又修改個入閘制度啊，為咗去遷就你可以參選，而令到其他人無所適從嘅。好，而家我宣布，7號平平同學以100%高票當選。嚇！你係咪真係欽點？係啊！錯，我哋有投票過程，投票結果個結果仲唔係過半數，係全數全票當選，所以唔係 assign。選戰風雲，全部都係我啲人，你點同我鬥啊？